個個人顏色都唔同喎。啊，你買咗4隻啊？係啊。哎呀，我買咗3隻喎。呢個咧就同我個女抽到嗰個係一樣啦，超正超正。呢個係蒜蓉帶子，開邊4隻開邊。哇！真係咁。喂，做不如買一條艱辛。跟住仲有呢個咯。唔使啊，唔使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終於嚟到東莞啦！今日咧又係同學聚會啊！之前都預告過㗎啦。咁啊同往年一樣嚇，都係我哋呢幾個人嘅啫。今次咧我又係嚟呢度啊，大朗鎮啊。咁有同學在路上喎，所以我哋去坐下先。就係呢個酒店啦。咁啊 room tour 如果再做都第3次㗎啦。咁啊不過等陣先算啦嚇。而家已經係7點㗎啦，過咗嚇，路上非常非常之塞車。咁然之後開咗3個鐘頭，差唔多係好刺激嘅。之前喺群組同觀眾講過咧，佢哋都話你要預鬆啲時間。我話不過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再夜啲都得嘅。但係真係好耐咯。咁可能會食燒烤或者食咩咧？唔知啊。到時再講。行咗幾步，突然間醒起，喺東莞梗係飲茶好過飲咖啡㗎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去飲茶啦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唔係我哋食點心嗰啲飲茶喎，係真係飲茶喎 ，tea 喎。哇！我哋嚟呢度飲茶，13樓。如果唔係有人帶路咧，點夠膽嚟啊？哇！喺呢度入去啊，燈都冇開㗎喎。入去咧，個夜景又幾靚嘅喎，你咪話。咁我哋又住隔離呢個酒店嘅，咁佢係酒店公寓嚟㗎，好正啊！今次住埋第3次。我哋今日飲呢個咩茶咧？生普好啊！我最中意飲生普。我之前講過咧，話點解嗰啲茶咧要斟到滿晒，就係為咗撇咗嗰啲泡啊。跟住咧擺落呢個杯，咁啊呢個叫公道杯，啱唔啱啊？咁咧就大家分嚟飲，咁啲味咧就唔會，佢係飲得濃啲，佢係飲得淡啲。仲有呢個東莞特產大益茶，好出名喎，係東莞，唔係咩？哦，咁啊搞錯，收翻。先頭嗰輪就洗咗下啲茶，洗咗下啲杯，咁第2輪咧。嗱係嘛，係咪要沖咗啲泡嘅？我同老婆出去飲茶嗰陣都係咁嘅。個老婆仲問咁嘅，我話你真係唔識。跟住呢度咧就隔咗啲茶渣，點都有少少噶嘛。或者呢一鋪都係唔要嘅，洗2鋪。好精緻。嗰啲泡咪走晒出嚟咯，係咪？我個茶湯都好濃，好深色喎。點解我平時沖嗰啲咁淡色嘅？啱先咧就有答案，因為咧呢個係10年嘅茶嚟㗎，所以茶湯係會比較深色嘅。真係唔同我平時買嗰啲 cheap 嘢㗎喎。呢啲咁樣圍到幾錢1斤？唔係按斤㗎咯，幾錢一個？即係佢裏邊係一餅咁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平時咧我唔識啊，我中意買嗰啲一嚿掟落去就沖幾多咁嘅咯。呢啲咧要撬嘅，我係唔識撬嘅，我試過喐到隻手，爭啲要去醫院。識嗰啲人咧就會開得到噶啦，唔好搞開人哋嘅茶。之前飲過一隻茶係苦嘅飲落去，
不過可能唔同嘅人沖係唔同嘅嘢。就係呢隻哇！咁多個零嘅喂，一件啊，我一件係即係點啊？一嚿啊， 3片都791啊！我見到一嚿都791啊！哇！咁要飲多啖先得。哦，加翻啲熱水落去，冇咁濃咯。就泡唔泡茶㗎？一個人肯定唔泡啦。係個杯咁靚嘅，呢個飲茶㗎，咩啊？咁靚嘅。Starbucks 喎，好似話酒鎮世界系列嘅。呢度仲有好多酒好似咩日喎。本嘅嗰隻咩其他地方嘅咁嘅。哦，等我研究下先啊。嗱，係喎，嗰度有啲字唔係中文嚟嘅喎，係喎，有啲係日文嚟嘅。呢個我唔識睇啦，呢個肯定唔係英文啦。呢個係，咦？呢個似西班牙文喎。個最中間嗰個唔係啦，最左邊就一定係英文啦，同埋仲有好多茶壺咯，又或者呢個啦，釣魚台禮賓酒，哇個樽，又或者呢啲禮盒咁可愛，貴州茅，啊再嚟仲有啲珍藏啊嚇，呢個係叫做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陳皮，哇好香喎，一揭開就好香嘅喎。過去聞下先。哇！2017上邊寫住啊嚇，哇好香喎！睇下，幫我聞下，聞下，走埋啲聞下。好香喎！啊，真係聞到有好香嗰啲果味啊嚇！我哋去新會行過咧，嗰啲賣家都講過，不過即係我梗係唔記得講過咩。更正一下，先頭我話呢個係東莞特產，唔係，係雲南㗎啊！孟海我見到，但係東莞人中意飲茶啊嘛，係嘛？東莞有乜可能會有茶？係因為嗰隊波係大益啊嘛。嗱，東莞大家最熟悉咩？其實而家東莞最知名嘅得個打籃球，因為東莞人真係好中意打籃球嘅。咁啊，經常咧會有早排我哋見到嗰啲小朋友喺街邊打比賽嗰啲㗎。咁啊，同埋飲茶咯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簡單飲咗杯茶，揭一揭之後咧，因為另外一個同學又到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會合佢去食飯。我哋嚟咗呢個餐廳啊，咁啊食啫煲嘅，食啫煲我有發言權啦，幾企理啊！嚟到東莞梗係唔係淨係食燒鵝瀨粉咧，有好多嘢食嘅。呢度主要食啫煲。陪同學。呢個係豆腐、沙爹濃湯和牛、西洋菜，啊仲有龍蝦添，好靚喎碗，係呢種嘅，同埋有個茶壺咯，斟啖茶飲下先。呢個餐廳名就叫小雲河啫啫。今日我哋都攞咗啲飲料嚟啊，因為我唔使揸車，所以咧就會飲呢個咯。呢個山姆買嘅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咧，就係一位朋友喺澳洲帶翻嚟嘅，唔知嗰位澳洲朋友仲會睇緊我嘅片啦。因為呢個威士忌嚟嘅，澳洲威士忌。再嚟仲有呢個咧，就係盲盒啊！呢個係手信嚟㗎。啊，呢個將會係我人生第一個辣姑姑啊！哎呀，好臭啊！要拆埋佢。而家中意拆盲盒喎，早幾日我都拆過一個。啊，得啦，哇！咁樣嘅。哦，呢度有個扣嘅，係喎，即係一對嘅喎。係啊，佢一對嚟㗎。呢個係要幾食嗎？即係呢個又係。哦，哦。綠色好啊，襯翻我啊。哦，再嚟仲有呢一個，呢一個應該係一個鎖匙扣嚟嘅 ，pop up 㗎，啊 pop up 㗎。好啊，好啊。哇！你又知我中意綠色嘅？係咪啊？係咪你真係中意綠色啊？係啊，感覺你中意綠色喎。係啊，哇！睇下，我要睇下。哦，好襯啊！我哋嘅係個 V 嚟。係啊，我 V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調轉咗。你以為係 V？你睇下我書包都係 V 啊，我係奇怪點解都唔似一個 A 啊？你有冇人知道我 channel 咩名㗎？襯你個袋啊！好中意啊！超正！
我琴日去佛山買咗個獅子，都係綠色嘅。呢個攞翻去可能會俾我女立咗嘅喎。咁呢個送咗俾你，你個女唔係已經有個啦咩？你又知嘅？哎呀，咁你喺個，你需要喺個群度發咗出嚟之後，我想要跟住。不過唔緊要。喂，你兩個都攞出嚟睇下，啊我哋影張相。哦，好。哇，好搞笑啊！好搞笑咩？好搞笑，個個人顏色都唔同喎。你買咗4隻啊？係啊。哎呀，我買咗3隻啫喎。我其實哦，冇所謂啦。哦，勾住嘅。勾住，一人一個。哇！隻貂蟬啊！就呢個啦。而家就興玩盲盒，仲有隱藏版嘅喎。係我女嗰日抽咗個小喬。我都係啊！大家就一下子翻到去20歲嗰年。呢個咧就同我個女抽到嗰個係一樣啦，超正。幾得意，佢有好多隻眼㗎。咁呢個大灣雞係紫色嘅、藍色嘅，同埋有隻呢個係關羽嘅代表。嗱，點解會揀呢個？因為早幾日咧，我哋去大灣雞樂園，今日因為抽到買咗俾個係喺黃村。咁然之後咧就發咗上去呢一個群組，咁咧就有同學咧就話：好好啊，要佢要，我話梗係唔得啦，梗係我女咧想死啊！但係就提醒咗我，因為每年我哋都會送禮物嘅，咁嘅喂。咁送禮物咧就諗嚟諗去，上年就買星巴克嗰啲杯啊，有冇用咧？有啊，咁都安慰啲。咁啊好啦。咁今年咧就換咗係呢個大灣雞，真係爽，話咁快就上菜啦。呢個係黑松露煎蛋啊！哦，呢個係蔗菜花。哇！呢個係牛肉係嘛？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雪花牛肉味。雪花肥牛，再嚟仲有一個上湯。唔客氣啦，食嘢先。呢個係牛肉嚟嘅。哇！又有嘢飲啊！呢個係提子汁嚟嘅啫，唔係紅酒嚟嘅嘛，提子汁嚟嘅啫，呢個重頭戲嚟啦，海鮮啊，係。呢個係蒜蓉帶子，開邊4隻開邊，哇，好正喎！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呢個好啊，已經係我食到第2件㗎啦。呢個係黑松露啊，裏邊呢度咧，呢個咧係菇嚟㗎，成個菇菌咁㗎，唔會太油，非常好。咁至於呢個就唔多講啦啊。呢個食多啲都唔會覺得好油膩，攞嚟配提子汁就最好啦。接落嚟啊，食埋呢個好啊，呢個砌得咁靚喎，有少少蒜蓉啊，蒜蓉最怕佢咧就一來係酸啦，二來係太油啦，呢個肯定唔油嘅，酸都冇嘅嚇，咪即係用得啲火靚咯。火候亦都啱啱好。哇！又有煲仔飯食啦。我哋咧已經食完呢一餐啦，都唔使幾好啊嚇！呢個咧就油咗少少，咁同埋佢哋而家咧開緊嗰啲盲盒講嗰啲卡，非常之高興。呢啲咧就都差唔多啦。哇！簽單女王。哇！簽單女王。喂，絕對係你啦！係你啦，真係開心啊！而家幾點啊？依家應個錶都冇埋電嘅喂，依家幾點啊？10點啊，10點要翻去睇真情啦。咁我哋食到咧個餐廳咧，全部走晒啲客㗎。喺我心目中成日咧覺得東莞人同埋深圳人淨係識揾錢嘅喎，梗係唔係咧？仲有一個鼓添，盡情拍照請勿觸摸，即係唔拍得嘅。接落嚟我哋去遊下車好啊！哇，真係好旺啊！大朗呢度住幾多人？100萬人啊！哇！我都未試過咁夜。我同老婆去過咁多地方咧，無論城市也好啊，鎮也好啦，幾大都有啦，未試過夜晚
差唔多10點啦，仲有咁旺嘅。呢啲賣金嘅一行嘅，呢個係大潤發啊！呢個係一個商場嚟嘅，我睇唔到啲字太細，同埋仲會塞車嘅。前邊仲喺度玩緊雜技添。夜晚真係好旺喎！嗰啲商場咁多都仲開住。我哋去過好多地方啊，夜晚到呢個鐘數啊，燈都熄埋㗎啦。仲有遊樂場添，同埋啲屋好多人住喎。至於隔離仲有全季酒店添。我哋嚟到呢個公園，哇！而家幾點鐘？哦，今日星期五，我明啦。喺度飲咖啡同埋食燒烤啊，坐滿咁滯。不過我哋食唔落啦嚇，所以都係算啦。而家個同學帶我哋嚟行公園，仲有狗狗喺度玩添。東莞人真係好中意打籃球啦！夜晚10點仲喺度打緊啊！個幾有比賽啊！銀紙是小，面子是大啊！哇！仲有 sponsor 添喎！哇！咁高嘅嗰個職業㗎，原來呢度都係要收費嘅，80蚊一個鐘。咁啊，大家分翻錢咁咪係咯。通常都係10個人打咁樣，8蚊一個鐘。哇，抵玩！呢度又一個集市係食宵夜嘅，咁啊唔算多人啦。先頭嗰度多人啲，聽講嗰度係網紅店嚟嘅，可惜我哋食得太飽。哇，不得了，又喺度燒烤，好好生活咁喎。仲有小朋友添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又瞓醒啦。而家已經係差唔多8點半啦，非常好啊！同學過嚟接我哋，因為通常都係咁嘅。喺本地咧，佢帶我哋去玩咧，我哋就唔一齊揸車，就車擺酒店。咁啊，梗係佢開㗎啦嚇，非常之好。講下琴晚我哋做咗啲咩先啦？我哋喺嗰個公園度行咗3圈，足足行咗3圈。以前我哋讀大學嘅時候都會咁嘅，學校嗰個體育場行咯。咁啊，以前就冇錢，大學生梗係咁噶啦。咁啊，冇咩搞，咁梗係行啊，傾下偈啊咁嘅。咁依家咧就年紀大啦，始終都去嗰度行咧就係為咗消食啊。以前咧讀大學嘅時候咧，去學校嗰度行圈咧就講理想，就真係理想以後嘅理想。琴晚我哋咧就講以前。講翻以前，哎呀，我哋同邊個同學啊發生過啲乜嘢事啊，緬懷一下以前咁嘅。我相信你哋都係會有咁做㗎，係咪？應該有嘅。咁如果真係再老啲，我哋仲會聚會，可能捧埋個孫出嚟嘅。咁我哋呢幾個同學咧，因為我哋80年代出世嘅人咧，始終啲思想都係會比較保守嘅。唔似而家啲後輩啊，個個都會有小朋友㗎。成家同埋生子㗎，不過我哋班都有1、2個同學，可能會有成家冇生小朋友，又或者直頭唔結婚添，都有好幾個。咁啊，琴晚咪吹水講呢啲，一路傾一路傾。以往咧仲食得飲得咧，都仲去啲燒烤檔啊食下嘅。咁但係依家咧就唔得啦，所以咧就喺嗰度行。同學嚟啦，琴晚咧喺呢個酒店啊見到都好多洋人啊。咁佢哋應該嚟採購啊，唔係嚟行松山湖同埋食燒鵝瀨噶啦。嗱，鬼妹咧嚟到都識打車，各位觀眾冇理由打唔到嘅，而且冇中國人陪住啊。佢哋都係嚟做生意嘅，我可以寫包單，都見到有不少噶。但係其實咧，你係達唔到嗰種效果。哇！好旺喎呢度。好旺啊！哎呀，我哋嚟呢度食腸粉啊！係咪嚟過？同學咧就帶我哋嚟呢度食早餐，其實已經係第2次嚟㗎啦。呢個超正啊，叫羊髀腸粉。咁喺互聯網上邊咧都有好多博主嚟呢度食過㗎。咁啊食腸粉咯，同埋食燒鵝啊。嗰度就搞緊腸粉，東莞人都食腸粉㗎。有咁多配料喎。因為同學咧識佢老細嘅，所以一定有位嘅。我唔使拍膊頭都有位，剛好有張台。今日係星期6啊，所以咧會有好多人嚟食早餐。而家朝頭早已經9點啦，大家睇下呢度係有燒鵝嘅現場喺度斬緊㗎。
至於呢邊咧就喺度拉緊腸粉。過嚟啊嘛，哦我哋可以做下事，佢又有啲咩食咧？肉碎腸粉，仲有雙蛋啊、牛肉啊、豬雜啊，哇！連啊肉碎火腿呢啲都有。哦，我要肉碎，三色蛋，佢都唔會驚人啊嘛。同埋豪華，我要三色蛋，好少油，嘅天性咧，好中意可以加豆芽，我唔加生菜嘅，去豉油，多葱唔好多啦，都係咁啦。咁係仲可以加啲咩咧？仲有蒸米粉啦、蒸麵啦，各種都有嘅。就咁啦，我阿師傅好似喺度表演緊咁。你哋係飲茶，哇！佢落咗啲咩落去咧？鹹蛋黃啊！哇，鹹蛋黃喎、係啊，仲可以落芽菜啦，全部都係 DIY 嘅。仲有火腿腸我見到，哇！等個即食麵落去添。面落去啊！哎呀，哎呀！好搞笑啊！竟然係啊，蒸麵啊呢種食法，東莞係會有，我喺虎門見過，但係未食過啊。再等啲呢啲芽菜。東莞就係一個咁嘅地方嚟，佢不拘小節，唔會俾啲傳統枷鎖住。腸粉只不過係一個主角，啲配角仲搶硬，咁啊搞掂一個。啊！又嚟早餐時間啦，我哋飲維他奶。北辰中午自動配餐，相關會議見到基本茶飯派訂單啦。哇！早餐咁樣食法喎，呢個都已經唔重要啦。大家有冇諗過呢一個組合啊？哇！真係喂，到不如買一條單身。跟住仲有呢個咯，唔使啊，唔使啊！實在誇張。做我哋過到嚟咩都可以做，兩隻小女仔喺度咩都做。至於呢個就腸粉咯，平平無奇啦，係嘛已經。嗱，我唔客氣啦，我先食咗個腸粉先啦。你就係點呢兩隻比係咪唔一樣？鹹蛋黃腸粉，唔係即係我呢個鹹蛋黃嚟嘅應該係。唔係一人一碟嘅係嘛？嗯咁樣仲好啲。我突然間我就食壞咗啦。啫。嗯。即係我意思就係呢個係豪華。有冇食過鹹蛋黃腸粉啦？咁佢呢個叫三拼啊，三拼即係咩意思咧？即是鹹蛋同埋皮蛋、雞蛋。我食碗咯，我食唔晒，大家都試下。嗯，確實與眾不同啊！呢啲咪有辣椒咩？太辣啦！哇！份量都 OK，好似呢個係15蚊，我都唔記得咗。但我中意鹹蛋黃，又唔會太 heavy。至於呢個咧，呢個係下裝嚟嘅，下裝就會肥啲。呢個咧就係上裝嚟嘅，你食走。試下喂豪華。咁啊，呢兩個加埋咧就係半隻燒鵝，燒鵝配腸粉，你試過未啊？至於我咧就獲批啊，可以試下個豪華腸粉，咁我夠一條嘅，好薄喎。佢會有啲咩啊？火腿腸係咪會有即食麵喺裏邊嗰個？應該唔係。要搖下。哦。哦，咁我中意我嗰個多啲啦。嗱，至於對面嗰位食到個燒鵝仲要爆汁添。接落嚟試下燒鵝啊！啊唔係咧，我哋平時去咧話嗰啲皮啊同埋鵝肉啊分離嗰種啊，係唔分離嘅。識路先係食呢啲噶嘛。係喎，你生日喎，係喎。哦，生日快樂！哦，好嘢。豐衣足食嘅。嗯。我話嚟年嘅話，你睇下，我又收禮物，跟住我又開燒。真係新鮮係唔同嘅。呢個咬口。我哋而家喺度討論緊嘅髀點樣分配，食住先。
該再賺下嘅。經過多方考慮咧，都係食少啲澱粉質，好食㗎。我中意嗰個鹹蛋黃，不過咧冇理由俾個腸粉搶咗燒鵝髀嘅風頭嘅。哇！呢個哇太豪華啦！有冇得斬佢咧？唔想嘅，唔使斬啦。我都咬過啦，仲斬唔斬啦？食個汁粉咧，你嘅口水。嗰隻嗰啲。哇！好開心啊！喂，又變咗好似影相好，你影下佢哋兩個食味啊！點解好似變咗我過生日咁嘅？啊！點解好似變咗我過生日咁嘅？即係我哋兩個過生日。哎呀，我已經好開心啊！你哋陪我過。呢個係壽星女我哋立個小願望啊！黐我哋食嘅，黐我食嘅。3年，可唔可以睇有2年喺埋一齊？咩意思啊？我舊你生日，即係我舊你生日，我哋要儲過嚟。我以為係3年之後公司上市添，唔算太肥嘅其實，但係食落都有汁嘅，好滿足。佢度滴緊汁。我睇到一個我好想食嘅位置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位。咩啊？哇！嗰啲肥咧，仲係呢度有少好似少。五花肉咁啊！你要一路食一路抹嘴。嗱個燒鵝咧，我哋係食到咁嘅狀態，實在已經食唔落啦，眼闊手窄。咁係咩嚟嘅？呢度半隻燒鵝，先頭問咗啦，135蚊半隻，又食飽一餐，超正超正。接落嚟我哋去飲咖啡，唔知係咪因為上次我哋唔係週末嚟啊，好似冇咁多人，今次仲誇張。又或者我哋上次係早咗定晏咗，而家係食早餐最佳時間，超級多人。終於嚟到咖啡店，無謂，因為已經嚟過一次㗎啦，我哋。一隻大㗎。可唔可以抱㗎？我唔可以抱一隻。係喎。哇！呢個大眼仔，下邊係大肥貓，後邊仲有一隻。呢度應該有5隻定6隻。哦，上邊仲有個泰國貓。泰國貓咧，匿埋咗喺呢度啊！佢哋有領地意識㗎嘛。佢哋有領地㗎。哇！嗰隻好得意啊！嗰隻。呢個貓好似有啲心事，佢唔知喺度諗緊咩，要影到佢好有心事咁樣樣。至於咖啡店就啱啱開門，呢度都好多貓咪嘅元素，嗰度又有2隻咯。大朗邊度有火車得成威啊？打部車係上去。辣椒桂蝦，呢個係咩辣椒桂蝦？我試下。佢點解得3個杯嘅？俾多個杯唔該。飲咖啡。邊個杯啊？好煩啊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哇！仲聽住意大利歌劇飲，猶如置身意大利一樣。佢呢度啲豆係咪全部都係雲南嘅咧？你嚟睇啦。係呢度寫住哥倫比亞60小時發酵水洗。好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嘅美式啊，我好普通嘅先飲得嚇。但係呢個早咗佢又好好。而家咧12點啦，差唔多咁啊，各自散場回去。大家都有手信啊嚇，呢個恭喜發財。真係開心。咁啊，東莞嘅同學咧仲話：使唔使打包燒鵝髀翻去？唔使啦，食唔到咁多啦。而且其實都好方便啊。先有好多同學咧，佢趕住翻去，都喺度諗咗好啦。究竟係乘貴啊，坐高鐵啦，即係和諧號啦，還是係揸車？好方便而家交通。我車停咗喺邊咧？喺嗰邊嚇。咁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！我揸車翻去個零鐘頭就到㗎啦，唔塞車嘅話。下集見，大家有機會翻嚟東莞玩，呢度好旺啊！先後我問咗東莞個同學，我話點解會咁旺嘅咧？夜晚黑咧，原來啊係因為松山湖就喺呢度附近啊，輻射到過嚟咧，
嗰啲人喺呢邊住屋啊，租屋住啊，所以特別旺嘅。大家先。